今日接傑斯落校巴嗰陣咧，佢好興奮咁俾我睇咗佢件衫，加2個大窿。哎，你睇下，呀！做咩啊你？睇下我想做成手球窗就咁樣啦，就交叉就變成手。你自己整爛㗎？係啊。你點樣搣得爛㗎？我問題係好好奇啊。之後咧，我再把佢推，之後我再踢，就變成咁啦。如果婆婆見到你直咁樣整件衫，佢會點啊？好 angry。How？哎呀，冇咁啦，下次冇咁喎。咁你會點啊？之後我就下次冇咁咯。你睇佢將個袖玩成咁樣，件衫算係廢咗㗎啦。但我諗咗一下，自己細個嗰陣根本唔敢咁樣做，因為如果我件衫係喺呢種情況之下整爛嘅話，我可能要俾人鬧好耐。但係而家睇到佢喺嗰度當手銬咁玩，我又反而覺得幾十蚊換得佢咁開心，又好似幾值得喎。媽咪，我呢個係手銬。Oh my god！點算啊？我幫唔到你解㗎喎。哦。本嚟我係咁細嘅，之後放唔喺呢度，但係咧而家又睇得咁大。你幾時開始整呢件衫整到咁㗎？喺校巴上去嘅時候定翻嚟嘅時候？翻嚟嘅時候。哦。晚上傑斯爹哋同我講 He had a really bad day today. How? You remember that poem, Zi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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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 was so proud of? Yeah? He read it to his class and he only got 1 star. Oh, really? Yeah. 可能我接佢嗰陣，佢已經好難過啦，但佢冇講出嚟。原來呢2個窿係佢自己喺度氹自己開心，難過唔知點樣講出口嘅時候，就揾隻手入去捐一捐，扮到好好玩咁。我差啲又同佢開口講：你做咩又整爛件衫啊？我好彩冇講，真係好彩。如果俾你嘅女朋友見到你咁 silly， 唔係女朋友，係同我玩嘅朋友。我冇女朋友，我只有同我玩嘅。我有2個同我玩嘅女同學，佢哋同我玩跳繩。你中意同邊個玩多啲？一樣。邊個得意啲？唔係好得意。邊個 Q 啲？我最得意。原來呢2個窿係佢自己開俾自己嘅一扇窗。